Hello，大家好，我係 Miss Cat。好，上集講到咧，BAFS accounting 入邊最重要嘅 equation 啦，就係 A 等於 C 加 L 啦。咁教咗大家咧，應該點樣記住背後嗰個 concept，最緊要係明咗個 concept。咁咧，大家就會好輕易咁樣可以秒殺到啲題目啦，同埋6成嘅 BAFS 題目咧，大家都會好輕而易舉咁樣咧就可以解決到啦。尤其是 correction of error 啦，因為佢最主要就係考大家點樣入翻啲 basic entries 嘅啫，咁都係離不開 A 等於 C 加 L 呢個重中之重嘅 equation。咁今次咧就講埋下一集啦，就係話上次有提到，有學生會問，唔係淨係 A 等於 C 加 L 嘅喎，咁仲有好似圖入邊咁樣講 revenue、expenses、gain 同 loss 嗰啲點樣入啊？唔係淨係得 A 等於 C 加 L 咁簡單嘅喎。其實大家見到啦，有一個 screen，你見我擺咗喺度。其實如果大家有睇到上一輯嘅話咧，其實都知道咧，我咁樣擺個位係有玄機嘅。咁首先啦，revenue 先啦，revenue 我哋睇右手邊啦，我個顏色都分咗類嘅，綠色 revenue 收入，gain 賺，其實大家都知啦，都係同一個 nature 嘅，即係都係賺錢，都係收入嚟嘅。咁所以咧，我就將佢歸類為喺右手邊啦，而家擺咗右手邊嘅。好啦，都係嗱，revenue 就係收入啦，但係大家要分清楚啦，收入係唔等於 gain 嘅，因為亦都唔等於 profit，因為大家做trading 啦個 account，即係 trading section 嘅時候咧，即係 profit and loss 上邊嗰橛嘅 trading section，嗰個叫 trading section 嘅時候啦，就係 revenue 或者係 sales 啦，sales 我哋去減去 cost of goods sold 就等於 gross profit。咁所以咧，我最初嗰個 sales 同 revenue 咧，只係我去營運呢盤生意，我最初個收入，但係我係未減去任何嘅 cost 嘅，咁嗰個唔算係賺㗎。當我減晒所有嘢啦，減晒 cost of goods sold 就等於 gross profit 啦，而減埋所有 operating expenses 就等於 net profit，咁 profit 就真係賺啦。所以我哋 gain 又好啦，profit 又好啦，咁樣咧就係賺啦呢個。咁其實個性質都一樣嘅，就係都係一啲收入嚟嘅嘢，都係好嘅 positive 嘅嘢嚟嘅。另一方面啦，喺左手邊咧，我就分咗紫色嘅 expenses 費用同埋 loss。咁顧名思義啦，都係一啲出嘅嘢，呢邊係入嘅，呢邊係出嘅。which is 我可以話呢個係 negative 啦，呢個係 positive，即係呢個係好嘢嚟嘅，呢邊係即係咁樣講啦，唔好啦。好 expenses 就係費用啦，即係亦都可以話 cost 覺得都係你嘅費用啦。咁就係你去營運呢盤生意，你唔會淨係得收入噶嘛，你都會有支出嘅費用啊、支出啊咁樣，係啦，即係 which is 都包啲 cost 啦。好啦，loss 咧就真係啦，譬如我頭先所舉嘅例子啦，我唔係淨係得 gross profit 嘅喎。雖然好少會 gross loss 啊，冇理由你一嚟做生意個 revenue 要減完個 cost of goods sold 咧就 loss 噶嘛，咁就唔使玩落去啦。但係再當我仲係有 gross profit，但係扣埋 click 啦嗰啲 operating expenses 之後咧，就可能 net loss 啦。咁嗰時個 loss 真係蝕啦，咁都係唔好嘅嘢嚟嘅。咁咧，其實咧我就教咗大家正式嗰個 entries 點入啦。首先呢邊右手邊 revenue 呢邊嘅咧，點解佢係 credit side 咧？點解係右手邊咧？咁其實係 credit side credit 啦，因為佢要 debit 嘅，因為收入啊嘛，我 debit 嘅咧，我收錢 cash 或者 bank 或者 receivables 啦。receivables 好多嘅，有 trade receivables、other receivables 或者係 accounts receivables 都得嘅。相反啦，佢嘅另一隻腳嗱，呢邊係 debit side，佢嘅另一隻腳就係 credit 啦。咁佢 credit 嘅咧，其實就係 cash 啦，因為
我俾 expenses 或者有啲 cost 都係用 cash 啦，或者用 bank 俾啦，或者 payables 啦。咁 payables 一樣啦，會有 trade payables 啦、accounts payables 啦、other payables 嘅。好，咁呢個就係正式嘅入法啦。如果大家比較想快捷啲嘅諗法咧，其實係咩咧？我亦都係擺咗同我上集一樣咁解啦。其實個原機都係個 T account 嚟嘅，個原機就係咁啦。其實 T account 我上集講過啦，左手邊永遠都係 debit 晒，右手邊永遠都係 credit 晒。咁我只要畫一個 T account， 點解我特別將綠色嘅 items 即係 revenue 啦、gain 咧都擺喺 credit side 咧？因為即係點解右手邊咧？因為佢哋都係 credit 嘅，你逢真係 revenue 都係入 credit， 而佢另一隻嘅就係 debit 呢一對啦 ，cash bank 或者 receivables。gain 都係啦，即係 gain 幾時大家會見到啊 ？gain on disposal， 咁佢咪會係 credit gain 嗰邊咯。debit 係乜嘢啊？debit 嘅話，大家都可以睇翻我另一條片關於 disposal 嘅，就係 debit disposal account 啦。咁嗰陣時我就係教咧邊邊細啲補邊邊嘛。如果 disposal account 係 debit size 細啲，就係補嗰邊咯。因為其實佢原來正確嘅 entry 就係佢 credit 緊啊 gain， 即係 profit and loss account gain on disposal credit side。好啦，相反 debit side 呢邊係因為我呢啲係 expenses 啊嘛 ，loss 嚟噶嘛，其實全部都係出嘅呢啲係費用嘅角度嚟講係 debit side， 因為佢嘅 credit side 咧就係呢一對啦。咁所以好清晰咁樣睇，亦都大家淨係諗住 expenses loss 嘅話，見親呢啲 items 就係 debit 佢就得啦。咁其實咧佢同 asset 啊，同呢條 asset 等於 C 加 L 嘅關係會係乜嘢啊？就係無論我 revenue 啦、gain 啦、expenses 啦、loss 啦，所有嘅 item 係咩咧？其實就係入落去 C 呢度嘅。所以點解我頭先講 positive 定 negative 咧？你嘅收入其實因為你做緊一盤生意，你有賺嘅嘢或者你有收入嘅，都係等於你個 owner 再投資落去間公司咁咯。所以呢邊係加大緊啊 C 咯。That's why 係 credit side。好啦，而 expenses 啊、loss 啊呢啲其實係你間公司要付出嘅嘢，即係等於你要好似喺 capital 度攞啲錢出嚟去營運間公司，所以佢係 negative 咯。咁會唔會就令到大家成個 concept 會清楚咧？咁或者我而家clear 咗呢一個內容先，咁大家再睇一睇啦。因為可能頭先個花啲啦 ，A 等於 C 加 L， 其實我就係講翻 T account 永遠 debit side、credit side 都係 debit side 係左邊，右邊係 credit side。好啦，而家我集中係講緊加定係減啊 capital 嘅，因為 capital 嘅性質係 credit， 所以加嘅會係 credit side， 減係 debit side。咁頭先所講啦，逢係 revenue 係入嘅嘢就係 credit side， 仲有 gain 或者 profit 都係入嘅，都係好嘢嚟嘅，都係 credit side， 係加大緊阿 C 嘅，加大緊佢嘅，加大緊佢嘅。而邊個係減緊阿 C 嘅咧？減緊佢嘅咧，就係 expenses 啦、cost 啦，同埋 loss。好，所以個原機就喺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咧再綜合埋我上一集講緊邊啲係擺落 asset， 邊啲係擺落 C， 邊啲係擺落 L， 其實都係用緊個 T account 嘅喎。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如果我喺 T account 入
asset 就係呢邊好嘅，呢邊 credit side 係阿 C 同埋 L 就係 capital 同埋 liabilities 係好嘅咯，咁就綜合咗成條 accounting equation 噶啦，咁就可以去概括晒 asset、capital、liabilities、revenue、gain、profit、expenses、cost 同埋 loss 啦，咁就係你成個 BAFS 成個 financial accounting 嘅 syllabus 嘅所在點啦，就係重中之重，同埋考你所有 concept 都係離唔開我呢兩集所講嘅嘢。如果大家有乜嘢唔明嘅，記住要 comment 話俾我聽，DM 俾我都得。大家記住 follow 我嘅 channel 啦，記住 comment 啦，同埋 like 我，多多支持。我係 Miss Cass， 好，大家有咩想知嘅，記住話俾我聽啦。下集再見，拜拜。